我聽過最難聽嘅説話就係死基佬，可能10幾歲嘅時候會聽到唔開心啊，會記喺心入邊。我依家咧，如果聽到啊，我係啊，咁點啊？ strict 嘅人咧，我就覺得佢係未遇到佢係一個令對中意嘅男仔啫。我係未遇到一個我中意嘅女仔啫。因為其實我係對家呢個觀念好強烈嘅一個人，所以另一半有 come out 對我嚟講係好重要。即係大家一家人嚟㗎嘛，咁點解我變成咗你嘅秘密咧？但係可能喺好多人眼中，我哋同志唔可以有一個完整嘅家庭，但係我覺得我係可以。其實即係我自己都有預計到嘅，呢個節目出嚟可能會用好多唔同嘅理由去鬧嘅。咁但係我嘅希望就係希望大家真係認真去睇睇，由呢10個參加者所帶出佢哋每一個人嘅故事，其實就係香港好多現今嘅 member 或者同性戀者佢哋面對緊嘅嘢。浪漫嘅愛情故事一定會有一個美麗嘅開始，只不過今次嘅主角們有啲與別不同。最舒服嘅位嗰度。呢個位可以睇到晒所有參賽者。幾靚啊呢一度啊嘛！佢上鏡都幾 sharp 嘅，係嘛？隻眼夠大啊嘛！我開頭以為咧，我入到嚟嘅時候咧係全部坐晒咁樣揸我咁樣。我其實冇諗過我係第一個咯。入嚟，都有人入嚟。哦，嚟啦，第二個嚟啦。你好。啱啊，喺呢一度。哦，係你。哦，好啊。咁我係咪要同你講呢個？呢個咩嚟㗎？介紹返，原來製作單位一早喺啲仔仔入場嘅時候，俾定個小任務佢哋。詢問前面一位男士選取位置的原因，並請他為你安排座位。係咯，你都講晒出嚟咯，行啦，發咩吽哣啫？我呢個係話點解你要揀呢個位置，跟住請你幫我揀個位置。揀個位置。你可以揀嗰個位啊。我係坐對角可以。好啊。係啊。好。因為阿 Vincent 應該坐嗰度啊嘛。哦，我可唔可以坐遠啲啊？你想坐隔離，坐隔離就可以睇到啲人入啦。哦，咁坐呢度我都唔想，都有啲怕醜。佢坐到最冇人敢坐我隔離啊！今晚嘅嘢食都幾豐富。我唔喺度，你哋自己傾偈啦。唔係我哋尷尬，我哋 keep 住維持一個尷尬而不失禮貌嘅微笑。尷尬而不失禮貌。係好。Hi， 你好。Hello。係咪有跟名㗎？冇㗎。你自己選擇。即係我自己。我嗰個位。唔好啦，我坐呢度。最上鏡嘅位置咯。唔使啦。而家就要做嗰個任務定係點㗎？我完成咗啦，我個任務。哦，即係任務就係已經要做啦。OK。佢叫我請向在場男士介紹我嘅英文名，咁我叫 Jusco 啦 ，JU2CO 咁樣咯。係啊。JU2CO 係 Jusco。你好。Hello， 你好。我係 Kevin KEVI。OK，Hello。你好。Welcome to 我哋呢個尷尬嘅等待。好的。頭先化妝嗰陣時同我講咩㗎？你呃我？而家得2個人啫嘛。係咪有啲係比較怕醜？我係唔係好知醜嗰啲嚟嘅，所以
好玩啊！有啲係比較害羞內向同埋慢熱型咯。我擺到明，全部都唔係嗰啲嚟嘅。你啱啱所講嘅形容詞都唔關我事。你唔會睇住人哋尷尬㗎，我唔會手相助㗎嘛。我會幫佢哋嘅。而家唔尷尬啊嘛？你哋係咪好尷尬啊？比較少喺幕前啦。OK，唔使尷尬嘅，唔使尷尬。你係應該係完全冇做過幕前嘅嘢。冇啊，係啊。你本身做咩？我而家係游水教練。哦，OK，係啊。仲可以講咩啊？等多啲人先啦。我哋3個人陣間熟咗，其他人仲尷尬。係啊。Hi，Hello，Kenny，Hello。我覺得你個感覺咧有啲似做航空業嗰啲 feel。哦，唔係。你自己揀位㗎，你中意坐邊就坐邊㗎啦。我哋可以打麻雀啦。你可以做你嘅任務㗎，即係坐低就係做我哋嘅任務㗎啦。有冇話一坐低就要即刻做嘅？你睇 Candy 佢鬼鬼祟祟、掩掩樣樣咁，個任務應該係難過介紹自己個名點串啊！請用你的方法令在場每其中一位男士發笑。係咪好難？好難。而家即刻諗個笑話，快啲！俾我諗，真係俾我諗下先，我點樣整？平時有冇袋住啲笑話？原來就係你喺出邊諗笑話，死都唔入嚟，搞到佢哋3個尷尬癌患者咁，你眼望我眼都唔知做乜。你睇下佢哋3個啊，飲水飲到咧，就嚟要衝去廁所啦。等緊你個任務。你唔係而家做任務咩？你諗住等多啲人先做？好難做呢個任務真係。你陣間仲多人會尷尬啲喎。你而家可以做就好做咯。唔緊要啦，佢哋會 cut。Hi，Hello，Hi，你好。自己揀嘅，自己。哦，係㗎。係啊。嗰個係最。我坐你隔離。可以。OK。Hi，你叫咩名啊 ？Josco。Andrew。你嘅任務係咩？係揾一個人介紹。OK。係，所以你而家揾我。係。你講。OK，咁我叫 Andrew 啊，喺加拿大出世長大嘅。咁學咗廣東話6年。OK，咁你都講得好好。係啊，唔知道。哦，thank you。係。我見到你好緊張啊，捽自己隻手。係啊。跟住呢個係咯，跟住呢個就咯。我出晒汗。一開始就真係好緊張，隻手又凍啦，又開始出汗啦，係啊，咁我知我真係緊張嘅。同埋我知道我哋 in the future 就會可能有機會拍拖啊，或者係咯去食下飯，咁都係緊張啊。我之前即係未嚟個 show 嘅話，我係好驚我會見到一個我之前拍過拖嘅人，係啊，但係好彩佢哋唔喺度，都叫做有一半仔仔入咗場。但係大家都仲係咁你眼望我眼，等人開口先。喂，究竟要 dead air 啊 dead 到幾時啊 ？Hi，Hello。你自己揀位㗎，你自己揀位。係。呢個好。你可以自己揀㗎，你想坐邊度就坐邊度咯。我任務需求，因為OK。請選擇一位有好感的參加者，並坐在他旁邊位置。你係咪好緊張啊？呢個少少。梗係緊張啦！一陣個個都反感咁點算啊？好彩都揾到個有好感嘅啫。你係唔會講嗰個任務，你做啲咩任務俾我哋聽嘅？你可以講。講唔講得㗎？講得㗎。如果你唔想講，你唔需要。哦，咁你可以唔講嘅。係，咁我唔講。OK。你叫咩名？我係 Leopold。我 Andrew。好，你好。你好。你睇 Leopold 嘅反應，係咪就係傳說中嘅像極了愛情啊？第一餐飯啫喎，唔使咁快話個結局俾大家知住㗎，我哋等得㗎。Hello。Hi。Hello。好耐冇見啦。10年啦，10幾年啦，你好嘛？仲有冇 Melbourne。我陣間先睇緊。哦。
你好。我嘅 task 係請找出現場誰是 Nelbert， 然後坐喺佢嘅對面。Hello， 我做咗個 task， 好開心喎你。係，因為佢已經完成咗佢嘅任務。嗯，頭先好歡欣嘅，我可以講得唔係唔關事啊，因為我哋都講咗好耐嘢㗎啦。你可以自我介紹一下。咁我係 Howard 啦，咁我係一個斜槓族啦，咁主要都係教斜槓族係咩意思？即係我有好多身份嘅。OK，係啦，係啦。佢裏邊有啲 match，佢有12個人格喎。不嬲都係有幾個人格嘅喎。我點知你今日食飯用邊個人格啫？咁啊係。你用邊個人格啊？打算？都係酒吧嗰度開放嘅，狂野啲。你知唔知自己有幾多個人格？3個。我覺得你個樣咧有啲似喺漫畫走出嚟嗰啲樣，係咪啊？《死亡筆記》嗰啲啊嘛。係咪冇人睇啊？我有睇，我睇重播，睇 YouTube search 係。我係漫畫就睇㗎啦。Hello， 係你好。Hello， 你好，你好。我好中意你呢隻色嘅西裝。係多謝你。你嘅任務係咩啊？你嘅任務？我任務係揾個位坐低。嚇！咁簡單嘅任務都係㗎，好唔公平。得㗎，係咁簡單嘅咩？請在場內選出衣着最有品味者，並向他説出最欣賞他的。你自由發揮啦，入到去我理你嘅頭。卡神又隱瞞佢嘅任務為咩呢？唔通在場咁多位都係冇衣着品味？係咁簡單。咁你叫咩名？你好，我叫卡神。嚇！咁快自我介紹㗎嘛？介紹晒㗎。唔係啊，唔係冇嘢講㗎啦。我哋就要講呢個，大家識晒㗎。你有冇180 cm 啊？再多少少。可唔可以唔好講身高問題？你幾高啊？你係漏難我，你而家第一集你就漏難我。係，我係啊。好。我啊緊張嘅，我好少手心出汗，我有出汗嘅，因為其實我好少成台都係 member 嚟嘅，呢個係真嘅。因為我個人其實比較慢熱，咁所以就希望之後可以 into 多少少。我知我今日嘅 contribution 唔係好夠嘅。OK， 播嘅時候。係啊。Hello。Hi，你好。你有冇任務限定你坐邊先？任務要全體起立，重新分配座位。唔係講笑。我錯呢個。真係順嘅。係啊。你好。Hello。等陣先，你嘅任務做完未先？未做完。你可以做你嘅任務先。冇好難。你嘅任務係咩啊？請挑選在場一位人士，分享一個有關自己嘅秘密。你可以介紹自己。Hello， 我係浩浩啊。我係一個演員嚟嘅。有冇邊個同邊個係有興趣㗎？應該暫時，應該大家嘅興趣而家係有介到啊，興趣都。終於都嚟咗個破冰高手啦！大家睇下啲氣氛好咗幾多？除咗佢啊。Hello。Hi。Hello。你好。你有啲似做金融或者做律師。係你叫。我而家有啲緊張。OK， 好。我叫 Louis， 係啦。你嘅任務係啲咩？我哋全部都做晒。嚇！咁急嘅，我坐都未坐完。你可以慢慢，唔需要咁快做嘅，如果你唔想。係咯，可唔可以等一陣先做 ？OK， 有啲緊張。唔使緊張。因為嗰一下你入嚟啦，即係好多人其實已經講咗好多嘢啦，大家都已經叫認識啦。但係我係真係最新嗰個入嚟，喺最尾嗰個，咁所以即係其實都有少少尷尬同埋緊張嘅咁樣。緊張嚟講咧，呢度個個都係㗎啦。難為我哋主理人要望住你哋10個咁尷尬，人齊啦嘛。Vinchy， 你係時候入去主持大局啦。佢哋終於濟濟一堂啦，而家到我要出場，心情係真係有啲緊張嘅。我諗緊張過以前咧做每一次大 show 嘅後台出嚟嗰下嘅感覺，因為始終都係我人生做電視以嚟咧最大一個 project， 亦都肯定係香港電視史上最破格嘅一次。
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晒，歡迎大家咧，終於仔仔一堂嚟到呢一度咧，參與我為大家咧安排呢個咁豐富嘅晚宴啦。嗱，你哋10個咧，其實係我 Finch 咧誠意邀請你哋嚟參加呢一個晚宴嘅。你哋全部嚟自唔同嘅背景咧，有唔同嘅職業興趣，咁但係咧都有個共通點喎。大家咧都有個共同嘅目標，就係希望咧令更多人咧認識我哋 BL 界。BL 界中人咧同其他人一樣，都可以擁有正常嘅生活態度。正常嘅愛情故事嗱，所以嚟緊嘅日子咧，呢2-3個月咧，我哋可以大方 form show 俾所有人睇啦，好嘛？好啊！我哋一齊飲翻杯先。OK，cheers！今日呢一餐飯就係呢個旅程嘅開始。尷尬咗咁耐，終於有好嘢落肚啦！面對住呢啲矜貴又精緻嘅美食，上機食先係好應該嘅。不過唔好唔記得今日嚟係做咩嘅喎？咁其實你哋正話咧都已經未同意之下咧，已經大家介紹晒自己啦，甚至乎年齡添啊！反而咧，我覺得而家應該再正式自我介紹。咁但係我哋個介紹方法有啲特別嘅。而家咧我哋咧就要玩一個好細路仔上嘅遊戲。不如我哋由第1張開始啊！第1張係邊個啊？即係邊？係呢個係嘛？你嚟㗎？內雙眼皮，唔係邊個？我一次係佢係嘛？話佢嘅舉手，話 Nelvin 得一個啫喎。有墨，跟住咧，係 Jessica。哇！你改得咁快嘅，係唔係咯？係咪 Kevin？我都係 Kevin。正話邊個估係？第一個估係我係邊個啊？我你啊 ？Kenny 或者係其實係我嚟嘅。係咯。但係我就覺得點解佢咁快估到，跟住然後你哋又唔係好同意咁咯？唔似咩？唔係因為我以為你似，你唔係人咩？我個年代梗係黑白㗎啦，邊有彩色啊？係咪先？你哋10張都係彩，你哋10張都彩色嘅話俾你聽。標淡啊！好啦，而家真係估啦，睇下呢一個係邊個啦？係啦。Louis 點解嚟㗎 ？Louis 點解係佢咧？咁快嘅？隻耳仔好似，隻耳仔唔似，我個嘴有啲似喎。係嘛 ？Louis 係我啊。咁嗱，Louis 你又介紹下自己啊？我叫 Louis 啊，我做 FinTech 嘅 Compliance Officer。咁其實簡單地講係查你有冇洗黑錢啊。工作以外就好唔係一個好 econ 嘅人啦，因為我自己好中意特別好中意嘅就係啲好古典嘅嘢嘅，即係無論係音樂啦、哲學啦，有陣時即係可能睇嘅書啊咁嗰啲都比較上好似唔似係我即係做緊21世紀嘅嘢咁樣咯。即係其實我翻工同埋我放咗工之後個樣都幾唔同。我都會希望伴侶係有文學修養嘅，因為即係當我譬如頭先講一啲嘢嗰陣時啊，即係譬如清風隨來水波不興咁樣，如果我見到一個意境，我成日咁樣講嘅，咁我都會希望佢會明白咯。第一眼見佢，哇，正，即係完全隻眼就係想望住佢咯，係啊，開心咯！哇，點解你會同我一齊食飯㗎？哇，咁幸福嘅！唉，冇啲矜持。好，我哋睇下第2個小朋友想係邊個先？咦？呢個邊個咧？我明明知道嘅，唔使再望。點解個你Calvin唔係？點解個個都扮唔係自己啊？你笑嘅？你啊？係咯，唔係你咩？唔係啊。你睇下邊個冇估咪知咯。我覺得係聽邊個冇估啊？佢啊。隻眼。你哋亂估嘅喺度。你啊？呢個係我嚟嘅，佢冇出聲啊，落去咪都係 Justco 嚟㗎。呢度係咪圍村嚟㗎？呢度係祠堂門口啊。咁我其實係一個香港土生土長嘅原居民嚟嘅，係你哋口中所講嘅圍村啊，或者啲乜嘢咁樣係咯。咁就呢樣嘢可能比較特別，或者同其他人唔同嘅。屋企人嘅思想咧就會覺得繼後香燈係好重要嘅。咁我細個嘅時候咧都有因為呢樣嘢咧，可能要負起呢個責任咧，而會對我嘅性取向有一個無形嘅壓力，同埋有個卻步咯。咁我之後同我爸爸嘅關係都好咗，咁佢就變相咗佢對我會有所包容咯。即係可能其實到而家呢刻，可能佢心底裏都未必係完全接受呢件事，但係因為我係佢個仔，同埋因為佢愛我，所以佢包容我咯。好啦，跟住第3位係邊個咧？呢個會唔會易估啲啊？
啊，我覺得好易估啊呢個。呢個好似你。佢咯，呢個好易估係嘛？呢個係佢。應該係 Melvin。有冇意義啊？冇啊！隻眼好明顯啦，隻眼咯，隻眼第二個啦。失敗。你一個都估唔到啊？你又係唔得啊？我真係冇。咁你係唔係佢咯？我發覺你唔識睇啊！唔係，其實佢係真係有啲 mix 㗎。不如等下 Nelvin 自己又介紹幾嚇佢而家好靚。而家係咩意思啊？佢而家好靚仔啊！我有屋企人有泰國血統。哦，咁識唔識講泰？咁識唔識泰文啊？小卡半卡，小卡。你哋咪日日識呢個啊？我識，自我介紹。我叫 Nelvin，咁我就係 bartender 啦，咁亦都係一個graphic designer 啦。平時就中意做街頭健身啦，其他日子都喺屋企打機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極端嘅。哦，就係3個性格啦。 3種咁少，我好似睇到第4個喎。咦喂，小報道咁因住攝親啊！人哋眼中嘅我可能係 too much 咯，我唔知啊。啲相可能影太多性感相，過分性感我唔知。我哋練咗個好身材，冇理由唔影呢啲相啊嘛。因為我有底線嘅，可能始終都。不過我嘅形象係性感嘅，我又唔好壞，係人都知我唔壞。即係識我啲人都知道我又唔會揾分啊嗰啲。如果形容自己啊，我覺得我係一個外表好 open， 但係內裏好保守嘅人。我頭先嘅任務係講我個英文名，我叫 Justco 啦 ，JUEZCO。你叫咩名啊 ？Justco。但係我想話好多人唔記得你最名咩？係咩 ？Jacob。Jackson。唔好記得啲名添。哦 Jasco，Jasco， 我成日讀錯個名嘅。你個名太難記啦，係咪？但係其他人有講我都好啦。